今日咧，我係直播拆箱呢箱嘢咧，買咗幾日㗎啦，即係寄咗過嚟幾日，因為太過忙啦，返工，即係今日先有少少精神咧，走去拆箱，俾分享下，俾大家睇下係乜嘢嚟啊！哇，咁 Q 難開嘅，點解包到啊？即係我下次要去淘寶咧買個開箱嗰啲 cutter 先，唔係真係攞把鉸剪咁樣剪法咧，真係搞不擰掂啊！咁樣先搣咗一邊呀！真係我發覺我真係唔係開箱嘅材料，點解人哋嗰啲咩淘寶拆箱嗰啲撲佢個臭街，可以開得咁快嘅？習慣我習慣，願為你改變。哎呀，真係要徒手搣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撲佢個秋界咁難搣嘅，點解？死啦！我以為淨係開咗兩邊已經開到，點解開唔？唉，我發覺我真係有少少抽筋，我隻手其實真係唔係講笑，因為咁 Q 難開，我以為開咗兩邊之後佢其實完全開晒，原來唔擰係㗎，原來仆街！我揸住把鉸剪揸到手都痛埋。點解我開咗兩邊，跟住之後而家仲未開到嘅？點解？唉！我發覺真係單手咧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我下次真係要 set up 好部機咁樣，兩隻手拆咧會好啲咯。唉，咁啊先拆咗個面嗰陣，唉，真係屌佢啊！真係，喂，第二層，冇話俾我知有第三層啊，大佬，好難拆啊！我發覺我唔係嗰啲做淘寶嗰啲咩淘寶商嗰啲，我哋大家睇下我嘅手指揸把鉸剪揸到紅鏈晒，你睇下條片拍咗2分幾鐘都仲未拆完。下次真係咧要拆箱咧，開到一半咧先開始拍片。唉！啲 bubble 紙其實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好鍾意玩啲 bubble 紙，即係睇下幾 high 可以玩到係咁撳，好似人哋嗰啲喺度搣人哋個黏黏咁樣咧，逐粒黏黏喺度撳。OK， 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咩嚟㗎啦！噔噔噔噔，習慣我咩紙嚟㗎？呢個睇下先，咁無啦啦有個紙喺度嘅。OK， 咁啊。佢又無啦啦有張紙喺度，噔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呢個係亂碼1/2 90年代版本，即係我好開心咯！喺網上邊突然間碌到有亂碼1/2成套喎。咁點解我會買咧？係因為以前小學啊、中學啊，好鍾意買漫畫，買到成間屋都係嘅。咁有一次咧搬屋嘅時候咧，我就出咗去蒲啦，冇返屋企啦，因為懶執嘢啊。咁嗰日咧就我媽淨係幫我執晒啲衫啦，一本書不留，即係一本書都冇幫我執返去新屋企嗰度，全部留晒喺嗰個舊居嗰度。咁啊，全部啲嘢冇晒啦，係啊，咁啊包括所有書啦，同埋啲漫畫咁樣，咁所以嗰陣時好多90年代嘅漫畫係已經全部唔見晒，唔好話90年代啦，80年代嗰啲漫畫都冇晒。咁所以我喺網上邊見到有亂碼1/2咧，我即刻嘭聲買，咁所以咧好開心啦，即係仲要咁新淨喎，大佬，大家望下，仲係白雪雪個90年代出個呢本亂碼1/2。咁所以，即係我覺得呢啲係
一個幾開心嘅童年嘅回憶咯，即係買翻，就算唔好話亂買2分1啦，就算買翻細個睇嗰啲叮當啊、美戰啊，甚至乎道中兵團，我買咗翻嚟又冇睇，劈咗喺度，即係擺咗喺翻個書櫃嗰度，我自己都開心咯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即係超級新淨啊！1至38集。咁啊，我今日分享到嚟呢度啦。咁我下次我可能會嘗試下好似其他台嗰啲人咁樣咧，試下淘寶拆箱先，但係我要再練習下咧點樣單手拆箱咯。如果唔係話，一個箱拆幾分鐘真係搞唔掂。咁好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